Hello，各位好啊，歡迎嚟到詩畫人生，我哋又見面啦，師傅。東東你好。咦，今日我哋咩話題啊？今日今日係講一位女性嘅八字，咁佢咧係生於戊午年甲寅月甲辰日辛未時，咁佢係屬馬嘅。哦，佢屬馬嘅。咦，我哋睇翻佢個日干先，日干呢個女性係屬甲木喎。係啊，嗱，我睇翻個意象圖啦，大家會見到一個森林。咁點解係個森林咧？你見到佢日干係甲木啊，個月干又係甲木喎。咁佢地支咧就係寅同埋申，中間會有個卯木喺度嘅，寅卯申一個木局，所以咧全部都係木，加上個時支係未土，亦都係木符，所以咧呢個森林裏邊咧就好多大樹喺度咯。阿師傅，我哋睇翻啦，記唔記得上次我哋第7集咧，我哋講嗰個八字有2個太陽啊，2個丙火，咁而家呢一個咧有2個甲木，咁以我所知咧，甲木咧係一啲參天大樹，好大棵嘅樹嚟嘅。咁啊，同埋頭先講翻啦，個地支係寅木同埋辰土啊嘛，佢哋呢個係暗拱嚟嘅喎，係嘛？冇錯啦，呢個暗拱嘅卯木，但係大家要明白喎，樹點解會生得咁高咧？因為佢向上生長係爭取陽光啊嘛，做一個綠化嘅作用啊嘛。咁我睇翻個意象圖咧，真係全部青 B B 喎。係啦，但係咧問題就話你一棵樹你生得咁高，隔離嗰棵樹又同你一樣，都係咁諗法嘅啫。所以呢個八字咧一望佢就話佢個競爭對手好多啊，所以咧就係唔係即係做乜嘢事都好啦，會好多人同佢爭咯。咁咧睇翻個甲木啦，咁其實咧喺個天干嚟講咧，甲係木咧，月都係木。咁但係兩個有咩分別咧？就係甲咧參天大樹，一個獨立嘅，好獨立嘅個體啊，即係可能佢個性格都係一個比較唔係咁合群啦。咁反而月係屬木嘅，但係佢個木咧就係一啲草啊花啊，就係一啲群體嘅嘢。咁變咗如果你係屬月木嘅話咧，咁就係唔同甲木啦，即係佢係屬中意同啲人一齊啊咁樣嘅。係冇錯啦，因為咧甲木咧就係自己獨立生長啊嘛，所以咧你隔籬有啲乜嘢，佢可以唔理你都得嘅。嗱，咁我睇翻首詩咯喎。好喎。首詩就係巨樹參天葉成蔭，性格倔強不合群，忠誠仁義無歪念，辛勞工作為脫貧，運入西方多起伏，諸事不順多少人，天意難測夫緣薄，行得宜識盡孝心。哇，師傅，其實我頭先睇首詩咧，我見到小人呢2個字，我都有啲感觸，我都覺得自己好鬼多小人喎，真係。係啊，因為咧，你呢個係好難搞啊！太多木，太多比肩同劫財咧，咁變咗係比肩劫財係個忌神嚟噶嘛。咁比肩劫財都係代表佢嘅朋友啊、兄弟姊妹嗰啲啦。咁既然佢係忌神嘅，即係話佢容易招惹啲人講你是非啊，令到你名譽受損咁咯。咁咧之前都可能俾啲觀眾睇過啦，比劫啊、印星啊嗰啲究竟係咩咧？我哋睇翻個圖先。咁咧比劫即係大家都係同一個五行啦，係啊，可以分薄啲嘢嘅。咁啊稍後咧都會詳細講翻一樣嘢噶啦。好啦，咁我睇翻第一句先好嘛？係啦，依句嘅第一句就係話咧，巨樹參天葉成蔭咧，咁咪呢個森林嚟噶嘛，全部都係大樹嚟嘅，所以咧遮晒成個天咁滯啦。性格倔強不合群，就話自己顧自己咯，你做乜嘢我唔理你咯。即係好似頭先我講啊，甲木啦，參天大樹，即係一棵樹嘅啫，冇錯啦，唔需要有任何嘢嘅。係啦，跟住忠誠仁義無歪念，咁啊樹喺度好喎，佢咧呢個甲木就話代表佢嘅人係一個好心嘅人，一個正義嘅人，佢唔會走去害人嘅，即係唔會話做埋啲蠱惑嘢去害人嘅。咦，師傅有問題啦，咁即係如果佢個人八字佢本身嗰個五行係屬甲木，咁基本上呢一類嘅人都係即係有情有義喎，算唔算係？大致上可以咁講嘅。大致上啦，即係唔好講啲另類啦，即係大部分啦，係嘛？係啦，冇錯啦，大部分都係可以咁講嘅。咁好人一個。跟住咧，辛勞工作為脫貧，你見到佢啦，佢咁多木，咁土又係個財嚟噶嘛。咁你咁多，你呢個塊土地上邊生咁多樹喺度啊，大家都爭取一個營養啊，爭取一個立足之地啦，所以大家都係好競爭去為咗錢咯，就係話佢哋。咁咧就係話
混入西方多起伏，咁去咁多木嘅地方，西方係有啲金啊，你試下搵啲金嚟話佢，嚟戒佢，嚟斬佢咧，佢係唔受啊。所以咧，呢個性格係一個硬頸，唔容易接受意見嘅人嚟嘅。因為咧金咧係佢嘅官煞嚟嘅。冇錯啦，即係管佢嘅嘢，佢唔中意人管佢。跟住咧，天意難測，夫緣薄，金亦都係佢個官煞，即係話佢老公啦。咁佢咁多樹咁硬頸，個官煞控制佢唔到嘛，所以兩公婆之間就變得溝通得冇咁好咯。呢個其實都係一個即係緣分嘅問題啊。係啦，即係你呢個如果八字係咁樣咧，就算可能佢結咗婚離咗婚又好，佢下一個都可能係咁樣對佢嘅啫喎。係啊，冇錯。都係緣分薄嗰啲人。冇錯啦。咁最後一句咧就話行得兒媳盡孝心，佢自己係木，咁佢生出嚟嗰啲仔女係屬火啦。火啦，係啊。咁即係個用神嚟嘅。因為咧喺《天書》裏邊講咧，甲木參天，脱胎要火，火係甲木嘅用神嚟嘅。咁即係話咧，將來佢個仔係會對佢好嘅，但係問題就係話個仔對佢好啫，個新抱對佢唔好喎。點解咧？因為佢仔屬火啊嘛，咁個新抱咪屬金咯。金咪克木咯，所以佢個新抱同佢之間會有啲事件發生咯。同埋佢本身咧，因為木太多咧，太過硬淨啊，你就算多幾把刀啊，啲金啊劈落去都未必有用咯。係啊，佢依個性格就係話好硬頸，你講嘢佢未必聽你講，同埋唔中意人管佢咯。咁睇翻呢個八字嘅師傅，佢其實辛苦啦，唔緊要啦，辛苦命搵到錢先。搵到都定唔到咯。嗱，咁咧點解係即係靜唔到咧？佢頭先講咧，因為咧佢成個八字嘅木太多，木多即係代表比劫，亦都係幫佢分薄咗啲財。比劫分財啊嘛，所以佢點樣做都係掹緊嘅咯。咁其實佢啲財其實係分咗俾啲屋企人啊、朋友啊咁樣嘅係嘛？係啊，因為好多原因啲錢會唔見嘅，譬如病啊，或者要買啲嘢啊，屋企維修啊，好多時都會用錢噶嘛。你搵埋啲嘢，突然間屋企雪櫃壞咗，電視壞咗，咁你要俾錢買咯。咁呢啲係即係估計唔到嘅。但係咧，會唔會有啲方法咧？以我所知咧，譬如呢啲咧，可能真係啲財聚唔到啦。但係如果譬如話佢做一啲比較穩定啲嘅儲蓄啊、投資，唔會成日攞到出嚟嘅，咁呢啲會唔會都幫佢可以鎖到啲錢咧？呢個係會有啲作用嘅，但係問題當你錢夠期啦，攞出嚟嗰時咧，都會唔見咗咯。即係總之可以喐嘅錢，佢唔可以 keep 得太多啊。係啦，即係如果係固定嘅，可能買層樓佢淨係收租嘅，咁反而可能佢有財嘅喎。係，但係咁樣啊？係，但係問題呢個八字咧就係話，你買層樓都要錢噶嘛。咁啊係。佢而家買層樓嘅錢都未必有，咁咪點解買層樓咧？哦。咁啊，真係佢而家佢點樣儲都可能都未必冇啊，即係辛苦，但係搵到錢剩唔到咯。原來咁樣，咁啊真係冇，唯有努力啲做嘢啦。係啦，冇辦法，呢啲又係辛苦命嚟嘅。辛苦命但係女仔喎，真係同埋即係都唔緊要啊，係即係同丈夫緣薄咧。其實以一個女性嚟講，我覺得啦都其實有啲唔開心㗎，因為我哋都想老公錫㗎嘛。係啊，但係因為你嘅本身嘅性格太過強硬咧，咁你同個女性太強硬，係同丈夫去難啲咯，會。即係性格咧決定命運嘅。係冇錯啦，你太強硬，我老公覺得你唔夠溫柔啊嘛，有冇好傾咧？同埋都唔使幫你㗎啦，係咯，樣都搞掂啊你。唉，咁啊弊啊，我都好似係咁。講下笑啫。好啦，多謝師傅今日分享呢個個案啊，都知道即係如果一個好努力做嘢嘅女人，其實有時都有係整定嘅，有時啲嘢嘅。條命生出嚟係咁嘅。條命生出啦，即係可能想做少奶奶，亦都未必可以即係意願成真咁樣咯。係啦，所以太多比劫嘅命咧就係唔係咁理想咯。明白晒，好啦，多謝各位收聽啊！咁啊，記住啦，點讚啦、訂閱同埋記住分享俾啲朋友仔聽啊！我哋呢啲個案啦，咁啊都袋咗好多錢落袋啊！多謝師傅啊！好啦，咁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